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二蝦，歡迎嚟到二蝦嘅 channel。聽講呢，葵芳廣場係一個比較容易出到貨嘅地方，所以今次就過嚟試兩手。啱啱巡鋪嘅時候，見到一個吊牌突咗出嚟嘅唐老鴨，咁因為佢個牌夠高啦，個爪呢其實係有機會可以撩到佢出嚟，所以呢，我就撩嚟睇下啦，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先。成功咁樣撩咗出嚟啦！依家呢，就同阿 Forky 佢係卡住咗。當下呢，我係覺得應該要夾走 Forky，等個唐老鴨呢可以自己碌落去，輕輕鬆鬆第一個到手。咁事後呢，就睇翻條片啦，我就覺得其實當下係應該要去夾 Forky 隻腳啦，因為呢，如果我夾 Forky 隻腳呢，就有機會令到個 Forky 跌咗落去先啦。之後個唐老鴨因為冇嘢卡住佢，就會連埋 Forky 一齊跌落去啦，咁就可以夾到兩個，失策添。又到手一隻。咁我個人習慣呢，就喺夾之前啦，就會周圍撩嚟睇下，睇下有冇可能撩到啲嘢出嚟。哇！大進展啊！喺呢個 moment，梗係喺後面推佢落去啦。又到手一隻，夾咗一陣之後呢，我發現部機係喺下層，然後呢，佢又係店門口嗰個位啦，每一次有人要入嚟或者出去嘅時候啦，我都要起身讓翻個位出嚟俾佢哋出出入入啦。之後呢，就會有一個現象，就係話我喺度踎低起身，踎低起身，踎低起身啦。膝頭唔好嘅人嚟講呢，真係唔係好搞得掂。好耐之前有一個廣告就係話，你有你嘅生活，我繼續我嘅忙碌，係好啱當下。佢哋有佢哋嘅出入，我有我嘅公仔，然後先發現我有關節痛。咁我就將 Stella Lu 拉近咗個出貨口啦，Lina Bell 就壓咗喺上面，睇下可唔可以夾到其中一隻出嚟先。又到手一隻，唔通就嚟得？
又到手一隻，計下一共暫時夾咗幾多個先？暫時夾咗4個。夾到呢度嘅時候啦，我就覺得呢部機好似有啲奇奇怪怪嘅地方，因為呢，佢唔似我之前玩過嗰啲機咁樣啦，唔係摸摸走就會向入面掉嘅，咁佢就好似有啲力水咁樣啦，就可以夾住個公仔有一段距離先放爪。雖然唔係好諗得明點解啦，不過係對我有利益有好處嘅，咁我就其實唔需要繼續深究落去。直接入幣繼續夾就得啦。睇翻 replay 唔明嗰一刻我喺度做緊啲咩啦。計距離松鼠係比起唐老鴨係更加近個出口啦。呢一下唐老鴨可以翻到270度，我都係估佢唔到嘅。又到手一隻，又到手一隻。我身後面就企咗3個人啦，佢哋就睇住我夾嘅。其中一個呢就係長毛，佢又解開咗我嘅問題啦。究竟點解呢部機咁容易就出到貨？就係我行咗狗屎運，部機入面嘅公仔呢，大多數都係可以坐膊頭嘅公仔。咁呢啲公仔嘅特點呢，就係佢哋嘅底部係會有磁石。當磁石同個爪吸埋一齊嘅時候，自然睇起身嚟個爪有力啦，就唔會摸摸爪或者係向入面掉。後尾個長毛就同我講啦，佢話佢試咗20幾次先出到一隻，但係見我呢好快就出到，所以佢就覺得我嘅運氣好好。事後呢，個長毛呢就即刻幫我抬住去調整翻個台面啊，啲公仔再執過晒啦。後尾入多5蚊去試呢，就冇咗嗰個容易嘅感覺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呢，就記得撳 follow、like 同埋 comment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